好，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攝錄，又係我 Andy 啊！今日咧，我哋又嚟到呢個中環街市啦。咁啊，因為一支咧新嘅富士掹嘅鏡頭啦，我就會做一個評測測試。咁啊，聯同咧我哋一位嘅 model 啦，會嚟到呢度嘅喎。咁不如俾佢自我介紹一下啊！ Hello， 大家好，我叫 Hebe， 咁依家讀緊 nursing 嘅，咁我呢排就開始接觸做模特兒。係啦，就係我哋呢啲未來嘅白衣天使啊！咁好啦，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會喺中環街市啦，同埋或者咧可能喺中環附近咧去做一啲咧係影相嘅評測嘅喎。咁啊，let's go 咯！好。等我介紹一下呢支鏡頭先。咁呢支咧就係福倫達一支最新嘅35mm 啦1.2光圈嘅鏡頭啦。咁佢咧係一支咧係為富士推出嘅一支原生 X mount 鏡頭，而唔需要咧係加任何接環咧就已經可以用到落富士 APS-C 相機入邊嘅咯。原生鏡頭嘅特點咧就係啦，包括啦鏡頭係配備咗咧有呢個電子接點啦，佢唔需要咧開啟呢個無鏡頭拍攝模式咧，都可以提供咗資料咧係俾相機嘅喎。咁另外啦，亦都可以用到咧佢嘅焦距確認，即係例如啦喺對焦嘅時候咧，佢會自動放大啦，同埋咧可以提供呢個光圈數值咧係落去俾部相機，你會知道咧究竟係幾多光圈嘅喎。但留意翻啊，咁有部分嘅富士嘅 X 系列相機咧係無法支援咧呢個電子接點咧嘅通訊功能嘅，咁所以咧你要留意翻啦，係俾一啲比較新嘅富士機咧係先可以用得到，但係唔代表支鏡頭用唔到嘅喎。咁你亦都可以咧開啟翻呢個咧係無鏡頭拍攝模式咧就可以用得到噶啦。另外啦，亦都可以配合翻啦相機咧係可以提供翻咧有翻咧呢個防震嘅效果嘅。佢嘅焦段咧就係35mm啦，等效焦距等於全片幅嘅53mm嘅。咁其中一樣嘢咧，我覺得最重要咧就係呢支鏡頭咧係 Made in Japan 日本製造啦，就唔同一啲嘅即係可能大陸嘅手動鏡啊，可能係即係內地做啊，咁啊呢支咧就係日本製造啦。咁啊，佢最近對焦距離係0.3米啦，好似頭先咧，我對住 model 咧呢個距離咧就係一個最近嘅距離啦，可以影啲好 close up 嘅畫面。鏡頭咧係屬於呢個金屬嘅鏡身啦，而遮光罩咧係一個可拆式嘅遮光罩嚟嘅喎。咁你可以咧扭佢出嚟啦。咁如果有一啲同樣係啱佢 size 嘅遮光罩咧，我相信咧都可以吸到落去嘅。呢支咧係一支1.2大光圈嘅鏡頭啦，咁而佢最細嘅光圈咧係去到16光圈，咁咧佢係一卡卡嘅光圈嘅設計嚟嘅，而唔係呢個咧無極光圈環嘅，咁啊好似一般咧，好似平時我哋嗰啲拉架手動鏡咁啦。鏡頭咧就有12片嘅光圈葉，影出嚟嘅散景嘅波波咧就會比較圓嘅。鏡頭嘅 filter size 咧係49mm， 可以用翻一般嘅濾鏡咧就可以啦。鏡頭嘅重量咧都只係196 gram， 咁啊比較咧係一支輕巧嘅鏡頭嚟嘅。好啦，咁啊經過咧今日嘅即係我實際咧去試用咗呢支鏡頭之後咧，咁啊首先講講外觀咧，我都幾中意啦，即係佢哋咧完全係一貫即係福仔嘅鏡頭嘅外觀啦，即係好似拉架嘅感覺啦，有一啲咧似一支放大咗嘅7枚8枚嗰啲嘅感覺嘅，咁啊我好中意佢嘅外形啦，咁拼落去富士嘅機度咧，咁佢都係好靚仔嘅。咁第二樣嘢啦，咁啊首先咧講下佢嘅光圈啦，1.2大光圈。雖然咧佢出嚟咧係比較咧係會soft少少嘅，
起碼咧去到2啊或者2.8光圈咧，其實佢就會好 sharp 咯。咁始終大光圈鏡頭啦，咁同埋佢係始終咧係玩一啲咧係復古感覺，而唔係一啲咧好現代鏡啊、超 sharp 啊、超利嘅話咧，其實我覺得咧係可以接受係一啲 mood 嘅效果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一試咧，由呢個咧1.2嘅光圈啦，去到咧16光圈咧個變化會係點咯喎。咁我頭先都講啦，佢嘅即係大光圈係一啲係比較復古之外咧，佢連散景我覺得咧都係比較有一啲我自己感覺咧，同我平時以前用開嚟七妹嗰啲，我真係覺得佢有少少呢種老鏡 feel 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佢嘅圓光咧，其實對光嘅呢個抗圓光性咧，其實我覺得反而相對比較低。我覺得佢真係想咧係玩一個老鏡嘅效果，所以咧你睇到我啲相咧去影背光嘅時候咧，佢圓光都比較犀利嘅。如果係一個背光或者對住光源環境咧，都會有好明顯嘅圓光嘅效果出現啦。咁啊喺抗圓光性咧會比較弱嘅，咁啊亦都啦會睇到啦會有機會有紫邊嘅出現啦。咁啊因為咧佢係一支復古換味嘅鏡頭啊，咁啊連呢一啲嘅舊嘅鏡頭嘅缺陷咧，佢都係承繼咗嘅喎。不過呢啲缺陷咧，咁啊亦都有人咧係覺得咧係一啲中意咧專登錯出嚟，包括我啦，有時影相咧都中意咧係將啲圓光咧融入咗喺一個畫面入邊嘅。咁同埋亦都會有佢有翻可以落翻數值落去喺你張相度 EXIF 嗰度可以睇得翻啦，可以用得翻晒呢啲嘅光圈數值啊，嗰個焦距確認啊，咁我覺得係一支原生嘅 X mount 鏡咧，咁係對於唔想煩、唔想轉彎嘅朋友嚟講咧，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啦。咁所以呢支鏡，如果我嚟講，我覺得幾好玩嘅，玩味性幾高嘅，外形靚仔嘅。咁如果你又中意一啲復古嘅老鏡嘅味道嘅鏡頭啊，又想細支唔好咁大支，但亦都有大光圈嘅話咧，咁不妨可以考慮下玩下呢支嘅鏡頭啊。好啦，咁我哋今日嘅評測咧就到此為止啦。咁啊，大家啦記得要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啦。咁啊，或者咧係記得啦撳埋個鐘仔啦，咁啊第一時間就會收到我哋影片通知噶啦。咁如果咧想了解我哋 model Hebe 多啲嘅咧，可以留意下佢嘅 IG 啦。咁同埋咧，亦都可以支持下我哋嘅背後嘅工作人員啦，例如我哋嘅攝影師啦、Perry 啦、Darwin 啦。咁啊 Darwin 亦都係我哋嘅字幕君啦。咁我哋都可以 like 下佢哋嘅 IG 作品喎，因為佢哋咧都係影相啊嗰啲嘅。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喎，好啦，拜拜。